是下世的事，連受苦有幾多意義？老婆，我終於都明白，所有激情都會變舊。如果我哋可以坐低傾下，或者唔會搞到今日咁。對唔住。就當我靈魂都不在，像石頭不久受悲哀。就算可，你亦當騷擾；就算可，你不會在現場。內心早缺氧，不分手無常，伴侶未扶我，亦要堅強。越痛越笑，萬世景仰，越笑越勇。其實有啲嘢想同你講，我中意咗你喎。